Hello，大家好。好啦，咁嚟到咧呢一 part 咧，另外一段片咧就專係講我哋嘅 back office 嘅。好，咁首先咧，我哋就要 log in 我哋嘅 back office 啦。咁你見到咧就應該係咁嘅款嘅，係。咁你就入你嘅 ID 同埋你嘅 password 啦。咁你去到呢度咧，就係你嘅後台嘅主頁啦。咁首先，因為我呢個 demonstrate Dam 嘅 account 係一個大陸 account 嚟嘅，咁所以我要轉翻香港啦。咁如果你哋係 login 一個香港嘅 ID 嘅話咧，你應該係自動 default 咗係香港嘅。好，咁基本上咧，所有比較重要嘅嘢咧，你都可以喺第一版度睇到嘅。首先你嘅名啦，跟住你嘅事業身份啦，你嘅位階啦，你係咪黃金身份啦，跟住你嘅儲蓄獎啦。咁講一講先，呢個儲蓄獎係咩嚟嘅咧？就係咧，你而家儲到幾多啦？咁如果你係一個新人咧，呢度咧呢個數字，如果你見到1萬咧，咁呢個係美金嚟嘅，顯示為美金嘅。咁如果你係見到1萬嘅話咧，就代表你就已經你就達標咗第一次嘅儲蓄獎嘅資格，咁就可以一次過攞1萬蚊美金嘅儲蓄獎獎金啦。咁而家你見到呢一個會員咧，佢就累積咗2870蚊08毫7，係啦。咁啊，另外咧，佢就會有個好簡單嘅一個佣金嘅報表啦。咁佢上個禮拜出咗幾多啦？咁啊，包括係幾多基本佣金啦、團隊培育獎啦，等等等等啦。咁陣間會有個詳細啲嘅。另外咧，儀表板呢個咧，佢就淨係會 show 你1號中心唔同線嘅分數嘅啫。另外呢度亦都有個 shortcut 咧，可以俾你即刻去到樹形圖嗰度嘅。好啦，咁就sorry 啊，OK。首先一個簡介咗第一個 widget 之後咧，咁就首先第一件事咧，一定要同你哋講嘅就係我極之推介大家咧，一定要用電腦去上我哋嘅 back office 啦，因為咧我哋個電腦嘅 back office 會比較完整嘅。如果你用手提睇嘅話咧，好多嘢可能未必睇到啦，顯示得冇咁準確同埋精準咯，係。咁啊，呢度第一行就係至尊排行榜啦。咁佢會有 delay 嘅，因為要每一周咧都要經一經要等個佣金出咗啦。佣金出完之後咧，仲要等仲要等 compliance 嘅。咁所以咧，佢係會 delay。你見而家顯示係39週啦，咁40週嘅佣金就會係禮拜 5出嘅。咁大概你會幾時見到咧？40週嘅 Power Ranking 咧，應該響42週嘅週末，星期六日到啦。係咁，佢分別有全球排名啦、地區排名啦，同埋國家排名嘅。好，咁啦，去到依度啦，就係晉升為階啦。你見到目前咧，呢個咧就係一個高級總裁嚟嘅。咁高級總裁嘅下一級咧就係首席 CEO。咁你需要咧當周嘅佣金線分數達到2萬啦。咁而家呢個會員咧，呢個 partner 咧，佢當周嘅佣金線分數係零嘅。咁所以你見到呢個 bar 咧係全部都灰色。如果佢係有佣金線分數嘅話，你會見到譬如佢有500，可能就去到呢度啦。跟住咧嗰條 bar 就會有顏色嘅，即係俾你簡單啲咁睇到你今週有冇機會可以晉升到啦。另外佢有個 shortcut 啦，咁呢一個就係 enrollment 卡啦，呢個就係 shopping 卡啦，呢個就係 ADO auto delivery 啦。我哋比較少用嘅。另外咧，呢個咧亦都係另外一個呢個叫做儲蓄獎 saving bonus 嘅一個 widget 啦，即係簡單啲話俾你聽啦。而家咧我就儲到呢個2800幾啦，距離1萬蚊咧就仲有7100幾咁樣，係。咁佢都係每週會更新啦。咁呢個咧就係代表你嘅活躍週啦。責任週咁就係你下一次購買咧，呢一個會員咧就係你下一次要響43週購買。
好，咁啊，下面咧就係一個上分嘅詳情啦。你需要幾多嘅活躍分數啦，同埋你個人分數嗰一周有幾多啦。咁你嗰個禮拜咧，如果買得多過100分嘅話咧，多咗出嚟嘅分咧就會自動平衡啦。跟住喺活躍緊嘅時候，你買多咗分數嘅話咧，亦都會係計落去自動平衡嘅分數啦。咁事業身份咧呢一個 widget 咧，咁佢就淨係會對於一啲新人係有效嘅啫。咁所以如果你而家係自專嘅話，其實你就冇嘢睇到㗎啦，呢度。係咁呢一個咧，簡單啲咧就係一個你嘅組織嘅動態啦。佢話俾你聽，新入會咧，過去一周有幾多人啊？過去4周有幾多人啊？跟住新入會之餘咧，亦都有 keep 住買嘢嘅話咧，過去一個禮拜幾多人啦？過去4個禮拜幾多人啦？咁亦都可以咧，俾你跟翻你嘅團隊入面咧，唔同嘅位階顯示出嚟係有幾多人嘅。譬如好似呢一個 partner 啦，咁佢有一個總裁啦，咁你撳開，咁你就會見到佢個會員號啦，同埋名，同埋佢嘅地區嘅。係跟住咧，呢個係1大4嘅跟進表啦、報表啦。咁佢就咁，大家都知道我哋而家有個1大4嘅一個長期進行中嘅活動嘅。咁樣就你可以睇到啦。咁你見到呢個個人直推呢一個 column，我放大少少俾大家睇下。個人直推呢個 column 咧，右邊呢一個咧係一個基數嚟嘅，4、16同埋64係唔會變嘅。咁4、16、64唔會變嘅原因咧，就係咧，大家都應該聽 Fion 講唔少咧，就係1大4複製3代，年薪過百萬咁樣噶嘛。咁你呢個3咧就係確實你團隊嘅一代咧有幾多人係你活躍緊。咁樣簡單啲咁講咧，即係假如你咧呢一個你自己活躍嘅人數啦，係同隔離呢個咧一致嘅，係4、16、64嘅話咧，咁你嗰年嘅年薪咧就大概可以達到100萬啦。係。咁就如果短期啲嘅目標啦，就係你第一代有4個嘅話咧，咁你每個週期每4週都可以攞到一個免費嘅100分嘅一個 pack 啦，一個套一個 excuse me 一個 pack 啦。咁就所以呢一個對於新人嚟講係一個幾好嘅目標嚟嘅。係咁，你可以睇到啦，綠色嘅錢嘅符號咧，就係代表佢哋係活躍嘅，可以有佣金資格嘅。紅色錢岔開呢個符號咧，就係代表佢哋冇活躍、冇佣金資格嘅。跟住咧，灰色就係代表佢應該對上嗰次咧就甩過活躍期，咁所以佢要多一個週期先至可以決定到佢而家嘅係咩顏色啦。咁呢個綠色咧就係代表咧佢每逢綠色就要買啦，每逢綠色就要買啦。相反咧，如此應該係話相對咧，如果係紅色嘅話咧，就係每逢紅色就要買啦。係咁，你見到啦，佢下一個週期要買嘅就係43週嘛。咁43週都係綠色嚟嘅，都會係綠色嚟嘅。咁下面咧，亦都係至尊排行榜嘅百分比啦。咁佢就會根據咧5個唔同嘅 category 去誒將呢一個 partner 同埋全球嘅 partner 去做一個對比嘅，亦都有全球嘅排名啦。咁要排名咧1000名內先至會出現個排名嘅。如果係1000名外嘅話，你會見到咧呢度咧係唔會顯示有排名嘅。好，大概咧首頁就係咁啦。好，咁之後咧，我哋就去一去呢度啦。我哋去一去右左上角呢一個 menu bar 啦。咁啊，指示面板咧，即係首頁啦，即係其實你撳完之後就會去翻呢一版嘅。跟住咧，健康回購計劃啦，即係 ADO 啦，自動訂貨啦。咁你哋係比較少用嘅。咁 striking distance 我會陣間講，咁我會講一啲你哋會
比較經常性會用到嘅。第一就係我的收入啦，咁你會見到有個業績分數嘅。係呢一個咧就係我哋叫做咧儀表板啦，簡單啲咁講係一個儀表板啦。dashboard 係咁就會好清楚咁樣睇到你所有嘅分數係向邊度嚟啦。譬如你有幾多係團隊培育獎啦，譬如如果你嗰個禮拜推薦咗人嘅話咧，500分，跟住依度就應該會出現500分咁樣咯。咁就視乎翻你將嗰個新人放喺邊條線啦。係咁，上周剩餘分數咧，即係你上一周冇對碰到嘅剩翻嘅分數咯。咁通常咧呢一條線都會係動力線。咁你見到咧 P 咧就係動力線 power line 嘅意思。係 L 咧暫時冇出現啦，因為佢呢一個星期冇分數。我哋睇一睇佢上個禮拜睇有冇分數。係啦，咁你見到咧1號線咧，咁佢係有188分，咁佢嘅 L 啦就係 pay line。咁你可以撳開呢188分咧，睇下呢188分係響邊一個 downline 度出現嘅，同埋係邊一張訂單。咁你亦都可以撳開 details，佢嗰張訂單係買咗啲乜嘢嘅。然後呢個係買咗廢石啦，呢個係買咗 TNJ pouch 啦。如此類推啦，咁唔同嘅線，如果當周有產生分數嘅話，你都可以撳開嚟睇，你可以 check 下啲下線，究竟係邊一個買咗，有落單啦，邊一個佢哋買咗啲咩啦，咁好 detail 嘅。好，咁我再嚟多次啊，係業績分數，業績分數。好，咁跟住咧就係佣金總計啦。呢一個咧就係你哋出糧會係出咗幾多啦。咁我哋 submit 睇下啦。咁佢就正常，你就會睇到有 base commission 即係基本佣金啦。咁佢 cost of living 啦，跟住 matching bonus 即係對等獎，new volume bonus 咧即係推薦獎，跟住呢一個咧就係佣金中心分紅，同埋 payline bonus，用 income position bonus 即係佣金中心分紅，payline bonus 咧即係佣金線分紅，係跟住 retail incentive 係比較少用嘅。咁你撳個箭嘴落去咧，咁佢就會有一個 total commission 咁樣喺度啦。呢一個就係你查佣金嘅地方咯。咁如果係一啲咧比較加盟比較耐嘅人咧，咁其實你可以係誒睇翻你之前成年賺過幾多錢啦。咁佢會 show 晒出嚟嘅。咁佢會有個總佣金數喺度啦。係。好，另外咧，咁你譬如買咗單咧，咁會去邊度睇咧？咁就係、譬如你落咗單啦，咁你可以去訂單啦。咁你去訂單呢度睇咧，咁就會話俾你聽，你個 tracking 係咩啦？譬如係用順豐寄嘅，咁呢張單啦，你嘅收件人啦，你嘅地址啦，基本上所有嘅信息都會喺度啦。你買咗啲咩嘅？咁就呢一度咧，就係可以揀翻你今日落過嘅單啦、琴日啦、過去30日啦、過去7日啦，同埋過去90日嘅。咁有一個月啦、上個月啦，同埋咧可以自己訂一啲，自己決定睇邊一段時間。譬如你想睇過去一年你係落咗幾多張單嘅，咁你可以揀1月1號啦，到今日我錄呢段片嘅係10月8號、10月9號啦。咁佢就會咧一次過 show 晒出嚟嘅。係啦，咁你見到啦，有一大堆單咁樣。贈品嘅訂單咧，你哋都會喺呢度睇到嘅，可以。如果你係有用呢一個，譬如你用呢個 account 咧，你係有推薦過一啲優惠顧客嘅話咧，咁啲優惠顧客嘅單就會出現喺呢一度啦。好，再嚟，我哋再睇下智能連接啦。咁響啱啱上一段片，我已經同過你哋講咧係點樣 create 嘅啦。咁呢度咧亦都有另外一個方法嘅。咁其實 create 都係一樣嘅啫，佢都係會帶你去購物車，又或者帶你去
enrollment card 嘅。咁所以你睇下你哋係咪需要經過經過個 office 先至去 create 咧，定係其實你直接喺個首頁嗰度你就可以撳 shopping cart 咁去 shopping cart 就直接 create 咧？咁呢個大家可以決定嘅。佢只不過咧，佢係有個位可以俾你睇到你 create 過啲咩連接咯。咁如果你 create 過啲咩連接咧，你就可以喺呢度睇到啦。但係如果你需要 create 一啲 smart link 嘅，其實你未必一定要入去呢一個位嘅。好，咁我哋繼續啦。咁優惠碼咧，優惠碼就係如果你係佢會自動 default 一個俾你嘅。咁呢一個咧係獨特嘅自己嘅。亦都可以將呢個改咗去嘅，咁就視乎翻你自己需要嘅啫。不過優惠碼咧，如果你係 send smart link 俾人咧，include 埋嘅話咧，咁其實就會自動喺埋入面噶啦，咁就唔需要話特登咧去，即係嗰個客係其實唔會睇到個優惠碼嘅，係因為佢已經 include 埋喺個價錢入面，咁所以誒未必一定要改一個好 unique 嘅優惠碼啦。呢個係我嘅睇法啦。好，組織圖咧，即係樹形圖。咁你撳入去咧，就會咧彈咗一個樹形圖出嚟啦。咁我哋可以帶你遊覽下。你可以揀淨係睇自己嘅其中一個佣金中心啦，同埋其中一條線嘅。不過我就會 run 晒出嚟啦。咁你就會見到好清楚咁見到自己咧，成個蛹、成棵樹啊，成個組織係點樣嘅？即係如果咧你係新人嘅話咧，你就會好簡單啦，係一個你自己，跟住下面可能兩個人或者三個人咁樣啦，視乎翻你哋團隊會點樣去教你操作啦。咁但係如果你係一個比較資歷比較深嘅人咧，可能你棵樹好大嘅，你想揾翻一個人出嚟咧，其實你可以喺呢個搜索欄嗰度 search 翻個會員號。咁你入咗個會員號之後咧，你記住一定要喺呢度咧揀翻個佢哋叫做區號，OK，區號係。因為繁體嘅翻譯啦，中文翻譯咧係我哋同台灣一齊 share 嘅，所以有時咧佢可能用開嘅字眼同我哋有少少分別。咁區號大家要記得咧，呢個區號係等於會員號。咁你撳 search，咁佢就會自動揾翻呢個人出嚟㗎啦。係。咁你呢度有少少有啲唔同嘅 category，你可以撳開佢啦。例如佢係咩事業身份啦，一撳就會出翻嚟噶啦。佢係咩位階咧？咁佢亦都會出嚟嘅。佢係咪黃金身份啦？咁佢亦都會出嚟嘅。咁呢個視乎翻自己需要去用咯。好，咁我呢度咧就唔特別多講啦。咁我特別係想講樹形圖對於新人嚟講咧，係一件要慢慢熟悉嘅嘢啦。咁尤其是你啱啱一開頭咧，棵樹細咧，咁你定位嘅時候咧，可以用樹形圖。咁你每一次咧撳入去咧，都可以好清晰咁容易定位到你想揀定位落邊個度嘅。好，咁之後咧就呢個事業圖書館咧，即係我哋嘅 library 啦。咁入面咧就有晒我哋所有嘅一啲你需要嘅嘢嘅喺度。當然啦，我都係強烈建議大家用 app 啦。係咁個 app 咧，大家 download 過入過去你就知道點用㗎啦。咁基本上所有嘅料咧都喺個 app 嗰度係有出現過嘅。全部你喺呢度見到嘅都喺個 app 嗰度嘅。咁個 app 嗰度就更加方便你去 download 啦，同埋你可以直接喺個 app 嗰度 forward 出去啦。咁咧，你亦都 forward 完出去咧，可以睇到咧嗰個人有冇打開過你嗰個你 send 俾佢嗰個 file 啦，可以 keep track 翻啦。咁係會好過你自己 download 完 WhatsApp 去 send 俾人嘅。係。
好啦，咁就購物商店咧，就即係個 shopping cart 啦，撳呢個就會彈翻過去嘅啫，只不過多啲唔同嘅位去幫到你。好，咁另外咧就係呢個設定我都要提一提嘅設定啦。呢一度咧你可以撳編輯咧，可以改自己想要嘅名嘅顯示名稱，即係譬如由你係想叫就咁好簡單嘅叫做Christine 咁樣嘅，咁你可以叫 Christine 啦，唔使叫全名啦。咁咧你可以 upload 自己張相啦，視乎翻你哋自己嘅需要啦。咁令到啲人見到你，啲人就未，啲人響 enrollment card 嗰度係會見到你個樣嘅，但係正常咧，除咗嗰度咧就唔會見到你個樣嘅，就淨係見到你個名嘅啫。係。好，咁啊，另外除此之外咧，設定仲可以 set 啲咩咧？嗱，你可以 set 你哋個 default 嘅地址啦。咁你譬如你想自己買貨，唔想次次都入地址咁麻煩嘅，你可以喺呢度撳新增啦。跟住付款方式咧，呢度你亦都可以新增一張 credit card 落去啦。咁你就每一次咧，買單嗰陣咧就唔使咁麻煩啦，咁就可以直接撳就係啦。OK，好，咁啊呢一度咧就係、系統自動設定啦，同埋佣金線放置啦。咁呢度有兩個唔同嘅 default 嘅方式啦。咁我知道香港咧全部都係 default 咗做系統自動設定嘅。簡單啲咁講咧，即係如果你撳咗嗰個人譬如你定位嘅時候啦，你揀咗嗰個人嗰條線咧，你揀嗰條線咧係已經有人嘅話，佢會自動幫你放翻落去最下面咯。咁你而家係 default 咗呢一個嘅。另外一個咧，佣金線咧就係歐美比較常用嘅啦。咁佢會係以優化你嘅基本佣金為先嘅。佢會將你新入嗰啲人咧就會自動擺喺一二三四五線，一二三四五線平均咁樣，令到你嘅佣金線可以令到你嘅基本佣金可以最大化。好啦，咁講講啲報表啦。咁報表咧，其實你可以撳呢個 striking distance 啦。咁 striking distance 咧，我哋有個中文名叫做團隊伙伴跟進報表咁樣咯。係，咁其實簡單啲咧，就係你基本上所有嘢都會顯示晒喺度噶啦。係，好，咁啊，我哋 go through 一次啦。嗱，呢個係你團隊嘅人啦，去活躍嘅而家係。咁佢個名啦，跟住你撳入去咧，就會見到一啲佢 personal 嘅 detail 啦，跟住咧就會有電話啦，佢邊一周加入嘅啦，佢推薦人係邊個啦，推薦人未必係你自己嘅，因為咧呢一個報表顯示嘅係你組織入面嘅人，係咁樣佢個人分數啦，今個禮拜冇買嘢就唔會顯示到喺度啦。咁佢優惠顧客分數啦，今個禮拜冇推薦就唔會顯示啦。咁佢首4周加入嘅時候咧，買嘅分數啦，咁你見到呢一個咧係新人嚟嘅。咁佢首4周咧就係買咗486分，係486分，係佢而家係商務啦。咁佢係商務嘅原因應該係我哋而家大陸有一啲位階晉升嘅一啲 promotion 嘅，唔係位階晉升，係事業身份晉升嘅一啲 promotion。咁就睇下你哋覺得，如果你組織得大，如果你個組織大多人活躍嘅話咧，你啱啱見到佢係得3個一代活躍嘅啫嘛，係咁，所以就出現咗3個咯。咁你就會就會多啲人喺度，你就會見到好多唔同嘅 detail 喺度咯。咁另外一個報表咧，我就會推介大家用嘅就係呢度，睇下先，My Organization Report 應該係呢個應該係有中文。但係台灣冇將佢譯到，咁所以我哋就呢度就冇出到中文咯。睇下先，唔係呢個，sorry，埋筆，係咪呢個先？都唔係個，sorry。
係啦，係呢個啦。嗱，咁樣呢個報表咧，佢叫做台灣嘅譯法係叫做體系推薦報表啦。咁其實我會將佢譯做一個叫做你嘅組織合夥人搜索報表咁樣嘅。係咁啊，簡單啲啦。呢一個咧就係譬如你呢一度撳嘅係推薦關係，你淨係想 show 所有個人推薦嘅，咁佢就會 show 晒所有佢自己個人推薦嘅人出嚟啦。一定係直推嘅，呢一啲人一定係你嘅直推嘅。如果你淨係想睇佢係咪有佣金資格嘅，就係咁呢個咯，是。咁佢呢度咧，你就見到佢係冇一個個人推薦係有佣金資格嘅。頭先呢個係佣，係啱啊。又或者咧，你唔睇全部啦，未必係個人啦，全部啦。你想睇淨係至尊身份嘅人嘅，咁佢就揀至尊啦。咁佢就會即刻幫你 shortlist 晒出嚟㗎啦。跟住咧，有唔同嘅，譬如你係想揾高總嘅高級總裁嘅，咁佢就會淨係 show 晒高級總裁出嚟嘅。係，咁呢一個咧係一個shortlist 嘅工具啦，更好地去認識你自己嘅團隊啦。咁對於新人嚟講咧，就未必可能會好容易咁去用到，但係咧係你將來係一定會有用嘅一啲報表咯。係，咁個後台就大概係咁樣啦。咁我今次係好 briefly 咁講嘅，因為咧我唔係好清楚新人會用到，唔係我唔係好清楚你哋平時會用到啲咩功能，又或者其實你哋想要啲咩功能。咁所以咧，如果你哋睇完呢段片之後咧，係想係覺得有啲嘢你哋係想要查嘅喺個 back office 嗰度，但係我呢段片又冇概括到嘅喎，咁你可以咧直接 WhatsApp 我啦，又或者你可以喺啲 leader group 嗰度咧，又未必係 leader group 嘅，又或者喺啲 WhatsApp group 嘅同公司有公司職員嘅 WhatsApp group，通常我都喺度㗎啦。咁你喺嗰度咧呼叫我啦。咁我就會出嚟應機嘅，你放心。咁我就會同你哋講啊，其實你哋咧可以喺後台呢一度、呢一度、呢一度咧揾到你哋需要嘅嘢嘅。OK，咁啊，今日就差唔多啦，係咁多，咁就多謝晒你哋先。希望幫到你哋啦，條片呢段片同埋另外嗰段片都可以幫到你哋咯。Thank you，拜拜。